喂，好啦，大腳板呢，今次呢會做翻一個另類嘅大比拼啊！咁大家其實而家都知道呢，香港嘅飲茶嘅地方呢，好多都係剔紙仔㗎啦。咁仲有啲呢，碩果僅存嘅呢，用呢個推車仔嘅呢，真係一隻手數得晒。咁今日呢，大腳板就揀咗好 hit 嘅，仲會推車仔嘅酒樓，就做一個大比拼啊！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俾個 like 同埋訂閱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我大腳板身為荃灣人，就當然由荃灣介紹起啦。嚟到呢一間海蓮茶樓，嗱 YouTube 上面就好多人都有講呢間嘅啦。咁佢個歷史我亦都唔特別詳細講，反而咧想講下咧就係佢呢度嘅特色之處啊。好，我而家入去啦。呢度嘅裝修就好簡單嘅啫，都好舊式酒樓嘅水準啦。同埋想介紹下呢，佢呢度啲水泡好得意嘅，佢哋嗰啲價錢呢，全部都係用呢一種嘅字體去列嘅。咁就先嚟個馬拉糕先。好，唔該晒啊！網絡都幾鬆軟。咁因為一個人啦，咁就盡量叫啦。咩一個人啊？你當我補多啊？係啊，食到介紹得幾多得幾多啦。咁我都希望盡量介紹多啲佢嗰啲唔同種類嘅點心，咁我比較個水準啊。嗱，佢呢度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除咗點心之外咧，你見係有好多呢啲咁嘅碟頭飯同埋小菜。呢間咧就另外嗰啲啊，佢哋咧都係用翻啲傳統嘅茶壺嘅啫，就冇話啲盅啊嗰啲茶盅啊就冇。仲有中口飯添。咁就先嚟個馬拉糕同埋整個中秋飯食下先啦，哇！蒸得幾靚，真係幾鬆軟啦。嗱，呢間其實我之前都食過㗎啦。中軟得嚟咧，同埋佢係都有嗰種嗰啲和糖嗰隻。哇！佢呢個鹹魚肉餅飯咧，佢個肉餅係都見好厚啊。平時出邊嗰啲咧，好多時都薄薄地一片嘅啫。嗱，佢呢度都算係咁啊，幾厚料啊！咁當然啦，喺呢度咧，你主要都係食嗰個環境啦同風味啦，味道反而都其次啦。當然 OK 嘅，呢間個味道係唔錯嘅。今日嘅板邊貝攞出嚟拍片啦，不過佢瞓咗覺覺咯。哇！啲蝦餃啱啱蒸出嚟，脹卜卜嘅喎。我唔知大家嘅習慣啊，我去飲茶咧，蝦餃、鳳爪、燒賣呢啲咧，基本上都緊會叫一兩籠嘅。所謂唔食過蝦餃、燒賣，又點算飲茶咧？好大粒啊！我就嫌佢有啲乾身。蝦餃咧，我 expect 咧咬落去咧就會有少少包汁咁樣嘅，因為通常咧佢有啲肥豬肉喺入面，咁呢粒就冇啊，所以咬落去咧就有啲乾身。咁同埋咧傳統嗰啲咧會有啲加條筍仔落去，佢就冇啊。咁好老實啦，大腳板而家都有啲爆爆地㗎啦，咁但係咧都唞一唞，都想盡量試多少少嘢俾大家睇嘅。咁我都太呢度太子嘢咧就拎去呢個魚蓉燒賣，咁靚魚蓉做出嚟嘅燒賣我第一次見過。個樣先真係一個鯪魚蓉咁樣嘅啫，有幾好食咧？一粒鯪魚頭咁樣咯，我就覺得冇乜好特別嘅嘢。咁我食咧就冇乜特色咯，我又唔係話唔好食嘅，係冇乜特別啫，一嚿鯪魚頭咁樣咯。咁啊鯪魚球得嚟咧，佢仲欠缺咗少少呢個果皮味啊，咁所以咬落去咧就真係我食唔出同普通鯪魚球有咩分別。咁正如頭先我咁講啦，呢啲地方你嚟到都係食個風味啦，食個環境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咧呢一餐就食咗125蚊啊。OK 嘅，因為佢都真係食個環境啦，主要係同埋食嗰個嘅風味啦。咁你圍翻我俾咗4樣嘢啦，圍翻到可能都係30-40蚊一籠啦。唔算好貴。你就算出面而家嗰啲酒樓都要啲價錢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就去完呢間海蓮士啦，嚟緊呢我就會再去多2間，咩嚟嘅呢？睇埋落去啦。跟住要介紹嘅呢，就係位於旺角家樂坊8樓，近期超人氣嘅襟江酒家。最近呢就經常聽到人哋介紹啊，今次就輪到我大腳班去試下啦。
咁一入嚟第一個感覺咧，就係佢好多都好復古啊，用翻好多以前70、80年代啲酒家嘅設計啊，同埋啲水牌咁樣。咁佢呢度大中小點嘅價錢咧，都係20、30蚊度。咁另外要介紹下咧，就係佢門口啊，等候區嗰度咧，呢一幅牆，哇，寫咗好多啲大字啊！仲有呢一啲係都幾經典同古舊嘅陳設品啦。好啦，咁入到去啦，嗱，你會見到話又有呢啲咁嘅水花啦。咁呢度幾好喎，又真係好似蓮香樓嗰啲咧，有個茶盅可以俾我選擇。好啦，咁第一輪咧就出去點心車參觀下啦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都幾多新鮮出嚟，麻辣糕。咁我第一輪咧就叫咗個蝦餃同鳳爪先啊。所謂唔食過蝦餃燒賣，又點算飲茶咧？咁上次喺海蓮有食到蝦餃啦，今次都叫翻蝦餃試下。咁就都幾大粒，入面都幾飽嘅啫。至於個鳳爪咧，呢度我就嫌佢鹹咗啲啊。跟住又品評一下呢度嘅馬拉糕啦。哇！呢度嘅馬拉糕真係鞋到咧，好似紙皮咁啊！都唔知讚呢度嘅腸粉粥會好啊定點？個賣相真係核突到咧！呢間金光酒家咧水平就一般啦。好，咁我哋就跳出九龍，去到上環嘅六安居。咁嚟到呢個六安居啊，唔使問，一定係要用茶盅。山竹牛肉咧就都幾鬆軟啊，咁但係就略嫌佢細粒咗少少。但係呢粒燒賣咧就真係豬肉燒賣啦，一粒蝦都冇啊！咁呢個鳳爪咧對比起之前海蓮啊嗰啲咧，就真係相對係細隻啊。手推車點心嘅經典啊，當然係呢一個嘅煎糕煎腸粉手推車啦。咁食煎腸粉就當然一定要有甜醬啦，但又真係喎，佢又真係煎得幾香喎。咁但係佢個煎釀三寶咧就真係比較薄身啊。咁我其實幾推介呢度啲煲仔飯嘅，因為夠大兜。咁六合居咧話晒都係呢個蓮香樓嘅翻版啦，臘腸卷當然唔少得，哇真係好食，誠意推介。呢度仲有蛇羹添啊，我就唔啱啦，大家歡迎試下。咁六合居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下一間去到邊呢？就係位於深水埗嘅中央飯店。一去到，我哋仲要行條走廊先入到去㗎噃。睇下個 menu 先啊，炒粉麵飯點心一應俱全啊！
咁佢價錢又點樣呢？嗱，咁佢都寫得好清楚㗎啦，咩時段、大中小點、頂點等等係咩售價，貴又唔算好貴嘅。咁望落個雞扎實都幾大塊，咁就唔係話啲黑青，個鳳爪都幾飽和。雖然咧望落就好似有啲過咗龍精得。嗱，雞扎咧你望落好似好大嚿啊，驚佢唔知會整成點啊。咁食落咧就 O K 嘅，佢哋嗰件雞咧都係有味嘅喎，就唔係出面嗰啲咧成口好似咁嘅白汁咁嘅骨嘅味道。車仔派點心就有呢個特別之處，係咧封咗埋去嘅。咁又睇下另一架點心車有啲咩賣啊？馬拉糕啊、包啊，都有啲餃可以揀啊。咁仲有一啲嘅腸粉啦。咁個牛腸都幾大嘅。哇！呢個牛腸滑眼，嗰個牛都幾實，又好明顯唔係即叫即整嘅呢啲，一試就知嘅，好絲絲實實嘅喎。真係搞唔掂，我真係食唔到雞腳，好實。哇！睇下食夠，啱啱聲嗰啲味。粒鵪鶉蛋好辣，哇！連佢嗰粒燒賣都係死死實實嘅，辣夠勁啫！即係會近幾間港式手推車嘅酒樓嚟講，呢個啲點心都貴，相對好啦。咁呢餐又真係唔算貴嘅，109蚊，但係貴得嚟佢個質素又真係比較麻麻。4間入邊水準最差嘅一間啦，都算。呢一類手推車嘅酒樓呢，就買少見少啦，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好好珍惜啊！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次嘅分享，拜拜。